係啦，大家一定要試。一開始分唔到啲食物係真定假。我哋而家去錦市場啦，睇下有咩食先。我哋入去錦市場啦，真定假㗎？真㗎，我驚唔脆啊！500yen一條大蝦天婦羅。我呢日嚟呢係平日嚟嘅，見到呢都好多外國嘅遊客。京都嘅錦市場呢有400年嘅歷史㗎啦，係一條長達400公尺嘅商店街。呢度發售海鮮、植物、傳統美食，亦都有餐廳。呢度係遊客必到嘅地方。你嚟呢度呢試呢度1000yen嘅100yen啊？唔係係。我哋嚟咗呢度試呢100yen嘅清酒，今次我哋試 dry 嘅口味，有啲淡淡地咯，淡得嚟易入口。多人食嘢，100yen一杯清酒好抵飲。呢度呢一間呢有類似屋台村嘅店啦，呢度又有好多炸串啦，入邊都有台呢，企喺度食嘅可以。呢個神戶牛嘅漢堡包勁正喎，間章魚小丸子。我出事喎！我哋買咗呢個小丸子，好多葱啊！見到面頭，呢個係葱加芝士嘅口味。我見到頭先呢，佢放咗好多芝士喺個底入邊啊！哇，爆葱添啊！有埋芝士，拉絲嘅芝士啊！試下先。呢度入邊呢係好實淨，有啲粉漿。呢間嘅章魚燒好好味啊！所以今日呢，我哋要翻嚟翻桌啊！同埋佢嘅芝士味呢，大家一定要試，超正！買咗呢間1分鐘賞味期限嘅鯛魚燒，而家變咗一間好細嘅鋪頭。店員呢就叫我哋過嚟隔離呢一間賣和牛串燒嘅鋪頭呢，食呢個鯛魚燒。有一嚿牛油喺入邊嘅，要1分鐘之內食啦，如果咪會溶晒啦啲牛油。好香濃嘅牛油味啊！真係爆牛油，好正，好好味啊！你咬啖呢個，小心爆，係咪好正啊？呢個餅大家加牛油，同埋咧紅豆加隻絕配，好正啊！大家一定要試，同埋佢開晒啊！最緊要係，可能真係攞呢個俾你。哇！呢度啲蠔就咁擺喺度嘅啫喎，就咁攞完即刻食，嗰啲海膽都係。試唔試啊？唔試啊！佢咁擺到咁。我好想食海膽，但係佢擺晒出嚟咧，我驚佢就咁俾咗嚿我咧，我都唔知食唔食好啊！購買100yen嘅清酒，要咗甜味嘅清酒，試下，唔係好易入口嘅。呢啲係真定假嘅？假嘅壽司，不過餃子好搞笑，係咪真係真㗎呢個？我覺得假咯。但係有煙出嘅。佢口煙唔代表係真㗎嘛。而家咧開始分唔到啲食物係真定假，真定假咧其實好似真又好似假咁。我呢個係12000嘅，6000yen同埋5000yen嘅神戶牛係正常 size 嘅價錢咯，自動整出嚟。sold out 豆乳雪糕嘅麵包已經賣晒冇得食咯，睇下仲有啲咩食先。本應咧想嚟食沙木雞卵嘅玉子燒啊，點知佢收咗檔。幸福糖、抹茶味嘅果子啊，紅豆爆咗出嚟啊！試下係點先？蛋糕嚟啊，唔係大福嚟啊！我以為咧佢係大福面係有啲抹茶粉添。個紅豆餡好味喎，好香紅豆味啊，但係又唔係好甜咯。Jelly like this. So funny. And made from. Don't squash it. 可以試下洗手喎，呢個叫做蒟蒻啫喱，有陣檸檬香味咯。呢度仲有薄荷味嘅沐浴露喎，好特別喎！呢度啲包裝都。100yen一杯啤酒，呢杯係細杯嘅 size 嚟嘅。咗明太子口味嘅章魚燒啦，爆漿嘅感覺啊！味道啲煙好熱啊，好熱啊！似咧都冇人幫襯嘅店咧，我入完嚟之後咧係 full 晒咯，頭先係冇人㗎，而家係 full 晒。我哋想試下200yen 2個嘅米餅啊！sold out。我呢啲哦，條肥咩？啊，好熱啊，熱辣辣啊，好熱好熱，好辣手，超辣手啊！可唔可以揸住先？夠熱辣辣，啱啱燒起嘅米餅咧。
就食到啲好香嘅米餅味咯。鋪頭都拉閘閂門咯，好脆啊，真係。知喎，好苦。頭先咧食完米餅，想食埋對面嗰一間食啲串燒啦，點知佢熄燈閂門。啱啱6點鐘，好多鋪頭都拉閘閂晒門啦。咁市場對面咧就係錦天滿宮，有個鳥居喺度，前面對住就係錦天滿宮啦。今次咧，我想揾神牛幫我抽籤啊，200 yen 一支籤，佢幫我抽到籤啊！係咩啊？第一次抽到大吉啊！多謝你啊！前面有個兔仔男人啊！咁市場隔離就係新京嘅商店街，呢個商店林立嘅商店街有好多服裝店啦、伴手禮，仲有嘅公仔店。呢日咧，我決定行去三條嗰邊行下，發掘一下有咩好食好玩先。巨大塊嘅甜品啦，呢啲係55,000 yen 啊，最大呢一個。頭先喺樓下見到 display 真係嚇親人，呢個13,000 yen 都未必食得晒。我哋入咗嚟三條呢一間 coffee shop 啦，呢間 coffee shop 咧係有3層咁多嘅。呢一間甜品店咧有好多巨大化嘅甜品啊，有啲咁大個㗎。咁大個啊！黐線㗎，點樣食得晒呢？我諗應該10個人都食唔晒。我叫咗呢杯係抹茶味嘅巴菲，好香濃嘅抹茶味啊！呢杯抹茶巴菲好多料啊，佢係1040 yen。呢間 coffee shop 咧，全部都係日本人嚟嘅，好似見到好少遊客。三條呢邊嘅商店街咧，其實係新京嘅商店街嘅隔離嘅啫。三條呢度咧有好多二手買賣店啊，有間 Second Street 啊。我個袋喺上邊。卡食。啱到啊，30萬yen。我哋入去呢個商場先，全部都係潮牌喎。哇！呢間 Starbucks 好型喎，設計上面咧咁樣影落咧係好有弧形波浪形嘅線條 design。呢度咧主要售賣一啲潮流嘅品牌啦，藝術氣氛聞名嘅，提供一啲服飾啦、雜貨、生活用品同埋餐飲嘅。呢度深受年輕人喜愛。佢係燒肉同埋有沙煲沙條。要介紹一間任食嘅和牛壽喜燒放題俾大家，5300 yen 港幣280蚊咋，超抵食啊！用啲牛仔都幾軟腍啦，係啊，好大塊啲牛，同埋油花咧都唔錯。呢盤係第4盤嘅牛啊！都有和牛嘅肉味啦，肉味都香濃嘅。同埋呢度咧環境啦、服務都 OK， 但係用 QR code 點餐咧就係得日文字啦，冇中文字㗎。咁我哋淨係睇圖咧就未必知道佢嗰個係咩菜式啦。我哋要用 Google Translate 啦，同埋咧酒類放題都算多飲品選擇啦。頭先咧我哋試咗一啲水溝土嘅酒啦、梅酒啦，都試咗，試勻晒都 OK 嘅。呢度樓下咧有間 I am 東德嘅。之前咧試過都幾好食嘅，喺當期對面。而家我哋去清水寺，因為咧巴士 full晒，我哋而家要搭的士過去。啱啱落咗車到咗清水寺啦，而家咧10點鐘咧都未算係最多人嘅時間啦。去到邊度都見到 Snoopy。我哋而家咧上到嚟清水寺呢度啦。清水寺呢度咧雖然人潮洶湧啦，呢度咧總係有一種令人靜落嚟嘅魔力啊！而家係紅葉季啦，就嚟清水寺嘅飛好靚啊！我哋嚟到呢度清水寺咧，望下呢度嘅風景先。我哋而家10 yen 買個香。People smiling hearts as one. We can change how the story goes. Love in our hands it goes. We're all together. 對字咧
係供奉千手觀音嘅。後邊咧就係清水舞台啦，我哋一齊去睇下。後邊咧就係清水舞台啦，清水舞台咧係冇用一根釘咧嚟建造嘅，全部咧都係用木柱咧嚟支撐啦。而家咧已經修葺完成啦。佢係用傳統嘅圓造式工法搭建嘅，完全冇用釘啦，仍然可以屹立幾百年，抵抗無數次嘅地震。哎呀，嚟到呢度咧開始收唔到音啦，我個咪可能冇電熄咗啦。我哋由清水寺行出嚟呢度咧，我未行過嘅，一行上去咧好似行山咁啦，見到一個竹林，我都係第一次行呢度咧，覺得咧呢度嘅環境咧好清幽啦，同埋好靚嘅。見到我望下望下，就知道呢度有幾新奇啦，竟然行到嚟呢度有一片竹林。我哋都係沿途咧見到好多人行上去咧，我哋跟住行啦。原來呢度咧係去清閒寺嘅，咁行上去嘅時候咧都有幾斜嘅斜路啦，同埋咧要行上山嘅。原來山上邊呢度有一間叫做清閒寺嘅寺廟。沿途一路行咧，見到外國人比較多啦，同埋有啲日本人嘅。呢度嘅清幽啦，同清水寺形成咗一個強烈嘅對比。我哋行返出去嘅時候呢，原來呢道門呢係會5點半閂㗎。如果大家行呢度呢，要注意啦。沿路行返落去呢，我哋行返過去清水寺。嚟到清水寺嘅陰雨之龍3條嘅水柱啦，分別呢係代表長壽、學業同埋戀愛嘅，有3種唔同嘅願望。遊客呢可以揀其中一道嘅泉水飲用啦。切記呢唔可以貪心嘅，揀返你想祈願嘅心願水柱就得㗎啦。好啦，我哋行完清水寺啦，而家12點，我哋而家去食午餐啦。今次我哋嚟咗呢一間食豆腐料理嘅餐廳，叫做清水順正豆腐家。呢間餐廳呢係呢度一間人氣嘅餐廳嚟嘅。2500yen一個餐咧，其實都唔算太貴嘅。大家可以體驗一下咧豆腐料理嘅腐皮係點樣整啦，同埋咧可以玩下食下咁樣幾開心。由我聲音導航啦，呢一度咧係一個豆腐嘅鍋物，用個鍋咧興熱啲豆漿，可以食到一啲新鮮嘅腐皮喺個鍋度撩出嚟咧，哇！真係超正啊，前所未有，我真係從來未食過咁好味嘅腐皮啊！豆味咧係非常之濃郁同埋好清新嘅。極度推薦要食呢一串嘅豆腐串燒啊！佢係非常之濃味嘅豆味。呢個套餐呢，仲有好多一碟碟細細碟嘅前菜啦、豆腐啦，我覺得都幾正㗎。先幾年呢，我嚟呢度試過啦，但係呢，之後我再嚟返京都呢，清水寺2次呢，都冇過嚟試下。我今次呢，專登嚟我嚟試嘅，同之前呢嘅味道係一樣嘅。清水寺嘅 Starbucks 嘅分店啊，榻榻米嘅坐席㗎。因為我之前咧都有嚟過，但係咧一直都冇位啊，唔知而家有冇位咧？嚟到 Starbucks 入到嚟真係超級多人啊！其實入到嚟咧，我都估好難揾位㗎啦，因為咧好多人都係坐喺度 chill 下、攤下嘅，有排都唔走嘅。我哋而家咧嚟到2連板呢度啦。呢度咧兩旁咧有好多古舊嘅老宅啦，同埋特色嘅建築。我哋啱啱行完2連板嗰度咧，轉翻過嚟咧，我哋而家落埋去5重塔喺前邊，見到個攝影師咧幫個女仔咧坐喺呢個位影埋5重塔啦，又真係幾靚嘅喎。我哋嚟到呢間好色彩繽紛嘅神社啊！呢度係供奉猴子嘅神社，呢度咧會有好多少女嚟着和服影相啊！嚟到5重塔呢度咧，唔好 miss 咗咧入嚟呢一間咁色彩繽紛嘅神社。呢度咧就係喺5重塔嘅隔離嘅啫。嚟咗呢度買抹茶雪糕食，好香濃嘅抹茶味啊！喺京都咧喺邊度買抹茶雪糕咧都係咁好食嘅。京都呢一啲街道咧好靚啊！我哋行到嚟白板神社啦，白板神社喺前面呢度。話說咧，呢間京都嘅白板神社咧已經有過千年嘅歷史啦，係咁多間嘅白板神社嘅總本社嚟嘅，起源咧係疾病退散。如果大家都中意我今條片嘅分享咧，記得俾個讚好我啦！嚟緊咧會有更多日本嘅旅行影片分享啦，訂閱我嘅頻道，
同埋撳埋隔離嘅鐘仔呢。如果有新影片推出呢，就會通知大家㗎啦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